有冇一個地方可以令時光倒流呢？講真句，我真係唔想推薦呢間店。人生只不過7萬頓飯，那個帶你好好吃飯。如果你嚟廣州飲早茶，有一間店係喺其他地方體驗唔到嘅，望住廣東現存最早嘅酒樓，喺廣州唯一聽粵曲飲早茶嘅地方喎。榮華樓3個人191蚊。喂，我諗就退休都嚟呢度打躉嘅。現存148年歷史，比陶陶居仲耐啊！喺個咁老嘅酒樓裏邊飲早茶食點心，唔知點心係點樣呢？我哋拭目以待。好熱水啊，未燒啊！呢度乜嘢都係自助喎，煲水自助，沖茶自助，做點菜自己就係整點心人哋整嘅啫，唱粵歌自助啊！俾貼士人哋唱得咁辛苦。早茶4大天王。原來4大天王都係一個價錢29蚊，一個酒樓咧，佢早茶啊，水平咧睇下蝦餃啊，望啦蝦餃咧合格嘅，表面咧就係13節節紋，好透明啊，蝦肉3錢幾4錢重，我覺得29蚊籠係真係值得噶啦。蝦肉咧唔係話算話好靚嗰啲蝦，味道可以，佢蝦肉都好飽滿，起身硬咗啲。喺個價位裏邊呢種咁嘅蝦餃睇住啦。第二天王蟹子鮮蝦燒賣王，正常傳統講就係腰鼓型啊。但佢唔係啦，佢夠大，成個鑼鼓啦，已經唔係腰鼓型，睇到真材實料，先試一試得唔得先嚇？好堅，餡咧係用豬後腿肉做噶，我食咁多年早茶咧，19蚊食到豬後腿肉，呢個真係俾我驚喜。第三天王蒜香蒸排骨，呢個排骨係中間嘅骨嚟嘅，係腩排啊，係好多肉嘅，會褪骨呢個排骨，佢賣相好差嘅啫，但係咧個味道都算可以。我而家諗緊佢咧，係咪成碟都係排骨咧，還是下邊跌咗嘢咧？哇！呢咩㗎？3種排骨呢就有29蚊咁大碟，性價比可以。第4大天王啊，豉汁蒸鳳爪你食得多啦，八寶醬蒸鳳爪你試過未呢？鳳爪呢就褪骨啊，呢個鳳爪冇褪骨，又唔係太腍，太腍又唔好食，有啲筋先過癮。八寶醬呢甜甜地，微微啲辣，有啲蒜香味咁嘅醬，好特別咯呢個鳳爪。早茶4大天王食咗啦，我感覺呢冇花巧嘢，係實實在在嘅做好4大天王嘅嘢，所以能夠營運咗148年，其他酒樓都消失咗啦。佢都繼續咁旺，你諗下。接住落嚟咧，試一試有名嘅榮華優素20蚊。佢咧有啲麵包啊、糖粉啊，有啲牛油嘅香味。你下午茶可以，早餐唔好有4個，太甜啦。20蚊8件，即係圍到2蚊幾一件啦。嚟荔灣嘅標會艇仔粥23蚊，咁呢個真係唔夠白天鵝足料喎，有成8種嘢㗎，可能有6種嘢。普通嘅鯇魚肉，白天鵝桂魚，粥底好滑。好綿，但係個香味唔夠白天鵝個香。呢個粥品咧就係粗啲咁多噶啦。喺荔灣嚟講，好多大嘅酒家咧一定比佢好噶。下次咧樂哥再帶你哋去試試比較正統啲嘅艇仔粥。如果你講單茶點咧，可能呢間令你失望。如果你想體驗一個早茶文化同人文氛圍咧，樂哥仲係推薦你嚟呢家嘅。其實喺廣州咧，飲食同文化都真係分唔開嘅。而家咁堅持做嘅茶樓咧，好難做緊第二間啦。多一句說話，遇到呢種店咧，且吃且珍惜啦。嗱，今日消費咗191蚊啊，個粵劇茶位咧8蚊一位嘅，我覺得非常值得。你要知道有咩人情味要捉嘅，同樂哥喺評論區分享啦。